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026.com， 係阿 Kim， 我哋有邊啊 ？Apple 你好，好啦，今日我哋講咩？好多時咧都會過去醫院探病啊，夜媽媽會特別見到嗰啲嘢嘅喎，係咪㗎？Touch the wood， 好彩我就冇乜點樣住醫院啦 ，OK。但我男朋友咧，佢就見到好多，因為佢本身佢係要去即係以前啦，喺佢做 student doctor 嗰陣時咧，佢要去巡房啊。咁佢就講咗啲經歷俾我聽啦。啊，佢唔信呢樣嘢㗎嚇 ，OK。我想問醫院真係會好多嗰啲係夜晚去啊，夜晚會見得多啲定係日頭？其實我覺得咧，鬼又無處不在嘅。是不是你相信有神加有鬼了，如果鬼是另一度，其实鬼是一个 terms 的嘛，即是形容一些东西是不是这个空间里面的东西，那它应该无处不在了、不会说锁定定只是在这个位置的嘛，大家都不同空间。那、只不过它在那个空间就刚刚在我们的医院里面，即如果你这样说，又或者如果你其他宗教的，你可能觉得有勾魂使者，有些人在那里面，那 OK。那或者、这里有一点题外话、你即我听到一些譬如说佛教的都會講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如果有啲人病喺醫院裏邊，突然間見到啲親戚啊，或者點樣叫你去，你都唔好跟住佢去，因為嗰啲係嚟拉你走嘅。咁好多時佢哋當睇唔到或者唔理佢。但其實我哋基督教都有呢樣嘢喎，即係我哋教，我哋都會講到一樣嘢喺醫院裏邊咧，有一啲我哋相信魔鬼，我哋相信鬼唔係人死咗變鬼，人死咗之後唔會變鬼，只係個靈魂。鬼係魔鬼，係撒旦嗰啲使者 ，OK， 佢哋係冒充我哋屋企人。所以他們很多時候就會知道大家在想什麼，直接可以看穿你的腦，知道你要什麼，還可以扮一些過了世的家人，那就扮他們捉了個靈魂，這樣就跟著他們走。這個是我們下次開集講這些、那今集我們講的是醫院，是不是？是啊。那、是講回我男朋友，那他當時就是、做 student doctor， 當時都要熬夜，那就要去巡房的。咁巡房咧，有時咧，即係要去睇佢哋，好多時啲公公伯伯啦、公公婆婆啊，佢哋食飯咧，咁有啲啊自己食，有啲護士食，咁啊好奇怪，有一個伯伯咧唔肯食嘢，咁佢問啦：阿伯伯點解你唔食嘢啊？咁講，咁咁嗰個 case 喺外國㗎，其實嚇喺外國嗰陣時喺，因為佢嗰陣時實習都喺外國嘅 ，OK， 咁佢同我事後嗰陣時講翻俾我聽咧，嗰陣時我哋兩個都已經，咁啊好怪，佢話點解你唔食嘢嘅咁樣樣，佢就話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個，我要食佢嗰啲。咁佢又好奇怪咧，佢就望咧，都冇人。咁佢於是就諗緊啊，佢肯定病到五顏六色啦。即係你知啦，老人家有時可能有啲係有老人痴呆啊，或者係 Parkinson's disease 啊咁樣樣，可能聽唔到。咁啊，冇理佢啦，即係氹佢食嘢啦，都係好啦。佢話：咁你中意嘅，下次俾啲咩你食啦，或者點樣樣啦。咁有一個。就很怪的就又擺碟嘢喺度。咁佢話：點解你又唔食嘢啊？咁有一次咁誒問佢，佢話：因為佢食過咯，佢食咗噶啦。佢話係佢噶，俾佢食噶咁。總之佢成日都話喺嗰個角落頭有個人，有啲小朋友攞佢啲嘢食，有啲乜嘢。咁啲護士其實聽到好多噶，即其實你喺醫院裏邊做嘢嘅咧，點都會聽到呢啲嘢。其實佢哋好信嘅。因為他們真的見得多，什麼回光返照啊，這樣說就說不信而已，但實際上他們很多時候都是會相信這件事的，甚至乎我們說什麼見到、陰陽眼呢，見到鬼那些呢，我們很多時候就說、見到東西，但是很多精神病醫生呢，他們就拿這些人去照做個 CT scan、scan 完之後發覺腦下垂體，即是腦蟲體那裡呢，那粒東西呢是有一部分是有陰影的，即是穿了洞，就是、如果你在他們那裡就會覺得是一種病來的，但如果是我們自己本身就會有人說是這種是一種能力，超就是可以看到一些東西、就是看你是怎樣看、就是、角度的分別、但周不時就在醫院裡面就會有這些這樣很古怪的情況出現、有時說見到小朋友、但他們說搶了他們吃。